我哋今日外景就嚟到呢個新蒲崗嘅書店啦。誤打誤着咧，就真正踏足中東啦。嗰陣去咗9日，但係就已經好快閃咗4個城市，真係改變咗一生嘅。都無奈係喺個制度啦、政權底下啦，咁佢哋揀嘅空間好少，但係佢哋亦都有自己嘅圖，無論係要 modern 嘅取向，定係要即係我哋所謂嘅保守啲，但係其實佢哋出於佢哋宗教嘅虔誠，即係差唔多1年啦。我對冷門呢一個詞語係有啲保留嘅，因為我覺得係開始係呢一個空間，我覺得係 gather 咗一班人，亦都有一啲高中嘅學生啦。即係我哋想要啲乜嘢咧？係啦，點樣做一個人咧？我諗即係人文學科讀完人文學科開書店，真係除咗你買賣一本書之外，其實書可以帶俾我哋嗰個可能性係啲乜嘢咧？